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嚟到呢個撞板中世紀嘅第2集啦。我係你嘅撞板中年麥斯。今集嘅 title 好簡單嘅啫，即係 Ship of Theseus 泰修斯之船，一個好出名嘅希臘哲學命題啦。相信我都唔需要多講啦。其實我哋人類嘅身體咧，即係絕對係一艘泰修斯之船嚟嘅。咁因為即係你睇翻嗰啲醫學文獻啦，我哋嘅身體咧大概每3年咧就所有嘅細胞咧都係會更換一次㗎啦。即係你放翻落嗰個泰修斯之船嗰個比喻嗰度咧，基本上咧你船上邊所有嘅木板咧。基本上就3年咧就更換晒一次啊！即係如果你30歲嘅話，即係起碼你已經去到第10代，好似我呢啲40幾歲嘅就去到第10幾代嘅船㗎。咁其實大家都應該好習慣㗎啦，即係你細個嗰陣時嗰個豆丁咁大嘅身形咧，同你而家嗰個身形啦，就絕對係差好遠啦。即係3年前嘅你同埋而家嘅你啊，可能都有都幾大嘅差別啦。即係我咧就可能即係多翻啲頭髮咁啦。一個中年人嘅身體即係喺呢個運動能力上邊咧，就絕對比唔上你18、22嗰陣時啊！即係呢個理論上就係咁啦，但係唔好唔記得啦。實際上咧，我哋嘅身體咧係不停咁同呢個環境活動嘅，即係所謂嘅 dynamic 嘅，唔係話死咕咕你一定係向下斜坡咁樣發展嘅。踩板踩咗3年啦，我哋而家呢副身體全身嘅細胞咧都適應咗咧踩板嘅需要㗎啦。即係以前當我初踩嘅時候，踩半個鐘咧，基本上咧對腳就好似斷咗咁嘅。咁但係到而家即係我去落板場拍嘢3個鐘頭咧，都係3個鐘頭後先至會有想死嘅感覺啊！就同以前30分鐘咧就已經差天共地啦。即係唔好講嗰個柔韌性啦，即係我由細到大咧都係唔會踎嘅，因為當你一踎嘅話咧，你就會俾人兜巴車㗎啦。咁點解地踎流民啊嘛，咁冇教養冇學識嘅人咧，先至會踎喺地下㗎嘛。英式殖民地教育咧，紳士係絕對唔會踎喺地下咁肉酸嘅。咁但係咧，你玩滑板咧，你係需要踎喺塊板上嘅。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踎低咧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嘅。咁但係經過即係你不停咁樣嘅重複鍛鍊啦，而家咧我都叫做稍稍可以踎得下喺塊板嗰度。即係你唔踎咧，你就撲唔到板嘅，好簡單啊。咁所以咧，你必定要踎嘅。所以作為一個人到中年嘅時候，佢個體力同體能咧係會比佢年輕嘅時候差嘅。咁但係呢個咧就其實就唔係絕對嘅。只要你肯俾心機持之以恆咧，你嘅體力體能可能會比你後生嘅時候嘅更加好。即係尤其是如果你後生嘅時候好多時都係坐喺度讀書冇乜點做運動，而你呢幾年開始做翻運動嘅話咧，你嗰啲體能你嘅運動能力絕對係會比後生嘅時候更好嘅。唔好因為怕跌怕受傷而唔去踩板，因為咧如果你唔做呢樣嘢咧，你更加係冇機會改善嘅。即係好多嘢你係要實際應用到先至知道自己得定唔得嘅。咁如果你一下子就幫自己落一閘，我個體能一定唔掂，我身體一定唔得嘅話，咁你一下子喺個 mindset 嗰度幫自己落一閘咧，你嘅滑板生涯咧就會困難好多嘅。呢樣咧絕對比較少人提到嘅，就係當你踩板之後，你嘅心智咧同埋你嗰個社交上面咧都會有一個好大嘅改變嘅。我行路嘅時候咧，我會特別專心嘅，因為我經常喺條街上面踩板啦。你任何時刻都要非常之咁專注個路面上面嘅情況。
咁啊，所有有咩改變啊？邊度有個角落頭，啲人會喺嗰度閃出嚟啊！或者你遠遠見到個人即係耷低個頭玩電話咧，完全睇你唔到啊！見到棵樹咧個生長越嚟越茂盛，下邊嗰條根咧炒起晒地下嗰啲磚啦。咁呢啲咧我因為踩板嘅需要啦而會留意到，再加上我啲尋找隱世板場系列，咁我喺條街度有時行下行下就會睇到，喂呢個位置攞嚟踩板好唔好咧？個長度夠唔夠？個膊可唔可以攞嚟 grind 咧？呢啲咧我就會諗埋啦。咁所以咧。喺我嘅心智裏邊咧，我係會加埋，即係如果我踩板嘅話，呢條路係會點樣踩法咧？咁我就加咗呢一樣落去嘅。因為即係香港啦，地少人多，所有人咧都係會逼喺一啲位置嗰度踩板嘅，即係就算你去隱世板場咧，有時你都會可能撞到其他板友嘅。即係更加唔好講你落公園啊，落嗰啲官方板場啦，哇！周圍都係人，大家睇到大家都係踩板嘅咧，自然會有一個共感喺度噶啦。板仔嗰啲fist bump 即係我自己咧就唔習慣，即係有時我都係 say hi 就算數㗎啦。咁好多時佢因為佢哋都忙緊練緊嘢咧，咁我就唔好特登走過去打擾佢泵下，跟住又走咗去，咁又好奇怪，就其實我都好 odd 嘅，即係咁。但係即係希望大家都明白，踩板咧係一個好小眾嘅運動嚟嘅，即係美國人都叫做多踩板嘅，但係咧其實咧都唔係個個踩板嘅。你睇翻佢嗰個整體個 population 同埋去踩板人同埋板友嘅 percentage 咧，其實咧踩板都係屬於一個 minority 嘅運動嚟嘅。講翻我自己啊。你當年你玩 cosplay 你仲要做道具嘅，全世界會明白我呢樣嘢都係得嗰少數人。咁呢個咧，我哋會叫做係一個 minority 啦。咁所以啦，作為一個minority group，佢哋嘅向心力咧，自然會比較高嘅。佢哋會發展出佢哋自己一套嘅文化 jargon 溝通手勢咁你嗰啲咩 fist bump 嗰啲啦咁呢啲咧絕對係佢哋自己板友之間嘅認同嘅。咁你將佢搬落嚟香港我唔介意嘅。你同我泵咧，我都會照同你泵嘅。由細到大未做過一個小眾嘅話咧。咁呢樣嘢咧，你就可能需要適應啦，需要多啲 observation 咧，learn by doing 睇下人哋點樣做啊，然之後再判斷你想唔想咁做，或者你有冇需要咁做啦。點樣嘅衣着係適合踩板㗎嘛？點樣嘅行為適合踩板？點樣同人溝通？幾時應該踩？幾時唔應該踩？呢啲文化上嘅嘢咧，你要有一個open mind 咧，去接受呢樣嘢啦。咁除此之外，即係仲有外人嘅眼光。哇！你踩板啊，不啦，即係跟住可能會講啲好哽耳、好難聽嘅嘢俾你聽嘅，偏見你無知啊。咁但係你要明白踩板咧真係一個 minority group 嚟嘅。大部分嘅人咧係會唔清楚，或者係依靠佢哋嘅stereotype 啦，刻板形象嚟到去諗踩板呢樣嘢。即係所以啦，如果你開始踩板嘅話，或者你諗住即係出櫃話俾人知，我會踩板嘅時候咧，你就要有心理嘅準備，咁去迎接各式各樣嘅諷刺冷言冷語刻板形象八卦乜都好啦你要有心理準備啦。好，太修斯之船咁，其實中年人踩板咧，就係唔單止對呢個身體係一個 challenge 啦。咁對於你嗰個平日嗰個心智對於你個社交咧，都會係一個 challenge 嚟嘅。咁隨住時間咧，你一定會改變啊。咁你希望個改變係 change for good 啦，even 啦，定係 change for bad 咧？咁呢個咧就係要睇翻你自己喺呢個滑板生涯裏邊嘅做法啦。咁最緊要都係嗰樣啦。成年人做乜嘢咧係自己選擇嘅，嗰個
後果咧都係自己去承擔翻嘅。咁我喺呢度咧已經事先提醒咗你啦。咁所以咧各位咧，即係除咗喺呢個身體上之外咧，仲要有其他各式各樣嘅心理準備嘅。咁始終有啲屋企人可能會好反對咩？你去踩板唔得㗎嘛？你咁樣好容易會死嘅，跟住321掉咗你塊板，你接唔接受到？位你應唔應付到呢啲咁樣嘅情況咧？大人嘅生活咧就係充滿咗各式各樣嘅抉擇啦。咁點樣做或者應該點做咧？呢度咧我就唔會教你㗎啦。即係希望即係中年嘅你啦，即係踩板嘅路咧就會比較平順啦。好，今次就係咁咯。下次我哋真係會正式進入呢個講踩板㗎啦。See you next time。